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PMQ Detour 2025嘅 Creative Voice。咁今場嘅主題係 With Design from the City in the City。咁就好開心請到三位啦，有 Amy 作為主持，同埋 Hamlin Moon Moon 就作為 speakers 嘅。咁而家就將時間交翻俾三位，唔該晒。多謝大家今日嘅時間。大家好，我係 Amy 啊，咁我做咗10幾年記者啦，咁而家喺明州做執行編輯，多指教咁樣。咁我身邊咧就有阿漢，我叫佢 Hamlet 有啲難讀。咁咧佢就係一個平面設計師啦。咁佢而家喺倫敦咧開咗一間 studio 嘅，咁個名就好難讀嘅。Studio Nobs。係。我自己讀唔到嗰陣時，其實係啊。佢話係自己作嘅個名，咁佢咧就係有平面設計啦，有字體設計啦，亦都有圖像設計。佢咧有一個 vision 就係希望打破平面，即係靜態嘅偏見咁樣。咁再側邊咧就係阿 Moon 啊，咁咧就係視覺藝術家啦，佢係專注打造即時影像嘅體驗，同埋佢亦都係運用用戶體驗嘅設計師係啦，大致上就係design 一個 experience 啦。咁我哋一陣間再細講。係，冇錯。咁咧，我哋今日大家睇咗後面佢哋兩個 work 未啊？咁呢一邊呢一個咧就係阿漢嘅。咁側邊咧有一個六角形咁樣嘅女仔嘅嘢咧，就係阿 Moon 嘅。咁兩個都係有好多互動嘅成分同埋科技嘅。咁而家首先咧就交時間俾阿漢介紹下自己之前嘅 work 先，同埋呢一個今次嘅 work。好，唔該。咁我係 Hamlet 啊，平面設計師啦。咁其實就已經喺倫敦住咗好一段日子嘅，都10幾年嘅啦。咁喺倫敦嘅時候就都有打工嘅，咁就幫公司做咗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啦。咁呢度有啲係自己 project，有啲係公司嘅 project 啦。咁唔好驚嘅，又 Rolls-Royce 就 Ferrari 咁樣。Ferrari 其實係一個 exhibition 嚟嘅，就唔係真係直接幫 Ferrari 去做咁樣。咁 Rolls-Royce 都係一個 direct client 嚟嘅，咁但係公司嘅 client。咁呢啲集 work 入邊都好商業啦，大部分都咁做好多商業設計嘅時候，就會發覺啊，其實我對於設計係想做啲咩呢？咁喺過去近1-2年，我就開始嘗試去接多啲自己嘅 project 啦。咁想自己亦都 explore 自己想做一啲點樣嘅 personal work 啦。咁喺2-3年前開始就開始做一啲多啲少少自己嘅冇 client 點樣自己去諗一個 project 出嚟做。呢個公司嘅自己公司嘅 business card 啦，所以都見到今日講個題目係城市啊嘛，所以都見到其實嗰個 business card 上面都有啲城市入邊會出現嘅痕跡。大家可以估下係咩嚟？其實估咗我俾張你，好無聊。其實係咧一個路牌上面一啲青苔黐咗個路牌上面。咁我影咗相之後，再將嗰啲青苔抽咗個 texture 出嚟，就擺咗落自己嘅卡片嗰度。因為我都幾受啲城市入邊空間嘅出現嘅一啲嘢會，一啲 visual 會影響到。咁再講翻一個，再轉頭就係好耐以前，其實已經呢個08年嘅一輯相係自己影嘅，我真係一 publish 過。咁就影一啲，因為當時金融海嘯啦，就影咗一啲咁樣吉咗出嚟嘅廣告牌。咁係一個好奇怪嘅景象嚟嘅，喺香港咧好多好繁忙，好多嘢喺個空間度發生，但係突然間有啲咁嘅吉咗嘅廣告牌咧，係好奇怪嘅，所以影咗集咁嘅相。咁到咗2010年開始咧，就好多設計公司咧會用啲 mock-up 咧去做設計嘅。咁變咗其實呢樣嘢又係好鬼 surreal 嘅，因為我哋做設計想我哋嘅作品喺城市入邊出現啦。咁但係我哋好多時達唔到嘅，我哋 present 俾客人嘅時候係用一啲假嘅方法去 represent 個平面設計作品喺個空間入邊，喺個城市嘅空間入邊出現，其實好鬼怪嘅。所以越做就越覺得係咪要做一啲咁嘅嘢咧？定係可以做啲其他咁嘅嘢咧？咁設計就同 capitalism 資本主義好掛鈎啦。因為冇 capitalism 其實根本上唔需要設計嘅。而 capitalism 亦都同城市一個好大嘅關係。呢啲千絲萬縷嘅關係，令到好多設計師咧會諗一啲咁樣嘅
statement 去 frame 佢哋自己嘅設計，例如 form follow function 啊、less is more 啊、design 係 problem solving 啊。咁但係我尤其是 design problem solving，我係好唔中意呢個説話嘅，因為到真係有問題嘅時候咧，設計係幫唔到任何嘢嘅，即係有人就係死啦，你點樣幫佢嘅？咁但係設計師都仲要生存㗎，都仲係想做 work 㗎。咁點解咧？因為我哋對於我哋周遭環境有一個可唔可以不滿咧，或者一個憧憬，有對於好啲嘅嘢有憧憬，所以我想 create 一個 utopia。但係 utopia 其實我嘅 utopia 未必係你嘅 utopia 嚟㗎嘛，我嘅 utopia 可能你嘅地獄嚟嘅。咁所以就諗其實係咪應該自身嗰度出發咧？咁 Oscar Wilde 就話 progress is the realization of utopia， 即係你要做啊，你先會有 utopia。咁 so happen 幾年之前有另一位設計師啦，蔡耀雄先生，佢就 invite 我參加一個展覽啦。我會講得好長好似個展覽叫重行。咁我就 create 咗個 work 叫 Over Again。咁就係體現咗就咁點樣我去 improve 自己咧，點樣可以從不停咁做，去達到一個我自己嘅 utopia 咧。我點樣 improve 自己而令到自己成為自己嘅 utopia？ 咁呢個 work 就 poster 啦，咁用好多別人嘅文字咧，佢哋嘅理念啦，或者都係佢哋嘅 belief 啦，點樣可以令到佢哋自己達到好啲嘅 work 啦，好啲嘅設計啦。都有 AR， 所以同嗰個 work 有啲相似啦。但係呢個 animation 嚟嘅。咁大家見到咧，其實啲 poster 黐喺個牆上面咧，都係用一個貼街招嘅方法，亦都係一個城市點樣影響到我去做我嘅作品嘅一啲 execution 咯。咁當時我冇喺香港度 install， 咁就揾咗一個師傅，佢真係貼街招，佢貼好多啲嗰啲可能啲 trade show 啊嗰啲街招，咁佢好開心，我揾佢做呢個 installation， 因為佢終於有啲 work 可以喺 museum gallery 入邊展覽啦。咁同Detour 今年嘅宣傳，可能全年嘅宣傳佢都會做呢樣嘢啦，咁都有啲聯繫啦。咁講翻呢個 work 啦，呢個 work 咧其實喺 before 我 got invited by Edonian 之前，我已經開始做呢個 work。咁喺2022年嘅時候，喺嗰個巴士站無端見到一紮咁樣嘅嘢，其實啲膠水漬啦，呢啲膠水漬就係你見到可能側邊度仲有啲係啲 signage 啊、啲 wayfinding 啊，或者貼咗個 logo 喺度。咁當呢啲設計嘅物品消失咗冇咗功能之後咧，但係呢啲膠水漬仍然存在喺度。咁我就引申翻去，其實呢一啲膠水漬代表啲咩？對於個平面設計師嚟講，咁我一路搜集啦，就世界各地都會有見到，甚至乎香港都一定有啦。咁其實呢啲一啲佢嘅視覺上面咧，令我咧，我覺得咧好似啲畫符啊。可能因為我睇得啲僵屍片啊、嗰啲天使捉鬼嘅片多。咁就應該當我諗呢一樣嘢嘅，佢好似有 meaning 又冇 meaning 咁樣。咁但係對於一個平面設計，佢點解會觸動到我咧？咁我就開始 research 究竟符係咩嚟啊？咁符其實最初有一樣嘢叫真形啊，亦都係點解我呢個作品會叫 true form，因為真形佢英文譯過嚟就叫 true form。咁我特登唔用中文嘅，因為我唔想佢同呢個中式嘅符有太大關係。咁但係啲真形係咩嚟？其實佢係咩一個 map 嚟嘅？佢係一個嗰啲五學啊，道教入邊五學，你點樣去揾個神啊？去一個山入邊有個神。個神喺個山入邊，你點樣揾到佢？就係靠呢個真形嚟揾到佢。咁好似請神咁樣嘅方法啦。咁呢一個就係逐漸簡化到好似 logo 咁樣，亦都有啲以前嘅人會將佢卡咗一啲金屬。咁就令到我會跳咗，就諗其實係個 belief 先 matters 嘅，做咗咩出嚟係唔係好重要？嗰樣嘢因為會被 renew， 不停咁被 renew， 但係個 belief 係最重要。咁大迷信呢個好笑其實幾靚，好似自山修斯嗰陣時70、80年代嗰啲咁嘅設計咁樣。咁但係佢個英文名叫 Supernormal。喺日本歐洲啦，新特迪人同阿 Jess Morrison 亦都出本書叫 Supernormal。佢哋講嘅 appreciate 緊每日一啲好 ordinary 嘅嘢，可能一支筆啊、一隻杯啊、一啲冇設計師設計嘅嘢。咁所以我睇嘅設計就係我 appreciate in everyday things，就好似膠水漬咁樣，我都 appreciate 佢哋嘅出現，佢哋嘅 aesthetics。
咁好快咁講埋呢一段關於個作品啦，我就學好多嘢啦，想就學 3D modeling 啊，點樣去用啲膠水將啲膠水積變成一個 3D， 跟住去學點樣去sandcast 啊，將佢鑄造啦。咁喺學嘅過程咧，我發覺其實鑄造其實都係一個 technology 嚟嘅，雖然佢可能有5000年歷史啦已經。咁相對於今日嚟講，鑄造如果 technology 嘅話，咁今日最重要嘅 technology 就係 AI generative。咁所以我就喺呢個作品裏邊咧，就加咗個 AI generative 嘅 element。咁 AI generative 點解同埋點解會用鋁咧？鋁係相對於好多material 嚟講，metal 嘅 material 金屬嘅 material 嚟講咧，其實佢係得100零年歷史嘅，但係好多金屬可能有上500年啊、1000年歷史。佢所以佢亦都有個喺 culture 喺文化入邊就代表咗啲 high tech 啊，會用嚟做飛機，嚟用做電腦，所以就會用咗鋁嚟做一啲作品。咁講翻 AI generative 啦，就係講緊 AI generative 就係會話AI generative 係咪會取代咗設計師咧？取代咗平面設計呢樣嘢咧？咁我就想 challenge 呢一個 question 嘅，所以就用咗 AI。相對於鑄鋁，其實佢都係今日嘅 technology，係我哋點樣去運用佢，可以達至我哋個 express 我哋嘅 idea。所以就想用一個咁樣嘅方法去將一個好古老嘅 technology，一個今日嘅 technology 去 juxtapose 可以有一個 dialogue create 到出嚟。而亦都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我嘅信念就可能係將兩樣嘢，即係我唔需要流於係 restrict by 一啲平面設計、一啲 poster、一啲 print 啊或者啲 digital 嘅 format 去做我嘅 work。我嘅作品係可以呈現喺唔同嘅方法，用只要我學到嗰樣嘢，我去不停咁去學新嘅嘢，就可以做新嘅 work。多謝大家。之後就交俾阿 Moon 啦。好啊，大家好啦，我係阿 Moon 啦。咁我本身係一個 real-time feature artist 啦。咁喺我做 real-time feature artist 之前咧，其實我係一個 UX designer 嚟嘅。咁UX designer 係做啲咩咧？其實就係我要 define 乜嘢嘅人啦，佢哋有啲咩 issue 啦，跟住可能係揾一啲好實際嘅 solution。咁但係當我轉咗去做 feature artist 之後咧，其實係好多時候，啱啱 Henry 講得好好，就係其實未必需要有一個好實質嘅 solution 嘅。其實依家特別係喺我去構思或者去諗嘅時候，係點樣將一啲我自己嘅疑問而變做更加多嘅問題，然之後將呢一啲問題傳遞到俾觀眾，或者想令到嚟嘅 audience 去感受到或者帶得走呢咁樣。咁我其實咧，我有做緊一個系列就叫做 Urban Pulse 啦，就係關於唔同香港城市嘅題材嘅。咁喺最開頭嘅時候，我有做過一啲深水埗啊、九龍城啊，例如呢一個珍寶海鮮舫啊咁樣。咁或者我哋可以望少少珍寶海鮮舫嘅片段，等大家可以明多少少。
好，我哋睇住咁多先。咁咧點解我會用呢啲 approach 咧，或者點解會揀呢啲題材咧？因為好多時候嗰啲地方本身已經有佢哋嘅 meaning，或者有大家有嘅一個印象。而我因為亦都係因為我嘅 background，我可能玩好多唔同嘅音樂 show 啦，有同唔同composer musician 去合作啦。咁所以大部分我嘅 work 都會同音樂同呢個城市係有關嘅。咁啱啱大家聽到嗰個音樂上嘅感覺，其實係因為本身都好多電影喺呢一個珍寶海鮮舫入邊發生啦。咁所以都想攞翻少少嗰邊嘅一啲元素去做。咁同埋我覺得係一個visual 同埋聲音上嘅體驗咯。咁亦都有做一啲深水埗啊，一啲區分嘅嘢，即係例如九龍城咁樣啦。咁入邊亦都有好多有趣嘅 element， 例如話呢一個格仔山。咁格仔山其實係以前係一個好 functional 嘅一樣嘢，就係 for 啲飛機去揾一個anchor point 去做 landing 嘅。咁亦都有一啲古蹟啊，有唔同嘅嘢。咁我就好中意用一啲城市入邊嘅元素再去重組啊，去一個 reconstruct 嘅狀態去變做一啲新嘅嘢。咁去到上年咧，我開始由一個區慢慢變咗做一啲 component。咁上年做嘅呢一個咧，就係關於香港嘅天橋同埋隧道。咁英文就係 underpass 同 overpass。咁呢樣嘢對我嚟講，我覺得其實好多嘅區都會有，或者大家生活嘅屋企附近都會有呢一樣嘢。咁但係我覺得嗰個值同埋有好多唔同嘅幾何咧，對我嚟講係幾吸引嘅。咁或者我哋可以望一望嗰個片段啦。咁我就一邊導賞一邊睇啦。咁咧呢個就係全香港第一個行人隧道，亦都係依家都仲運作緊嘅愛丁堡行人隧道嚟嘅。咁我通常就會將呢一啲地方 3D scan 咗之後，就再去做一個我腦入邊覺得相對有趣啲，或者我 get 到嘅一個印象咁樣。咁係一個大家熟悉嘅地方，但係有少少 surreal 嘅狀態咁去呈現。因為咧，我就覺得喺個城市入邊嘅建築上嘅幾何係好吸引嘅。咁我就好中意將一啲嘢去 extend，再去唔同嘅組裝方式變咗一個新嘅嘢啦。
呢個就係大家應該好熟悉嘅銅鑼灣嘅圓形天橋啦。咁啊，Ghost in the Shell 啊、Transformer 呢啲電影亦都係用過呢一個。咁我好中意用一啲香港嘅呢一啲特別嘅建築係 even 可能外國人又好，或者本地人見到又好，咁都有一個唔同啲嘅睇法。就係咁啦，咁呢，我講多少少啦。咁呢樣嘢其實就係free scanning 嘅 point count 啦。咁其實大家見到嘅每一點呢，係用嚟計點與點之間嘅距離。咁原本呢樣嘢其實係喺建築上面用嘅。咁但係我本身覺得呢一個喺個呈現方式上，我自己覺得幾有趣。即係好似將本身嘅嘢用咗另一個 form 咁去呈現。咁雖然佢係原本佢嘅 design 係全 functional 嘅，咁但係我就將佢變咗做一個 artistic 咁樣去處理咯。咁我亦都用一啲唔同嘅城市嘅 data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攞香港嘅交通燈嘅 data 去 visualize，但係 interactive 嘅。咁因為我覺得交通燈本身係 serve 人嘅。咁所以佢本身靜止嘅時候係一個狀態，同埋當啲人去靠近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好大嘅變化。同埋亦都喺個聲音上玩咗啲小 treatment嘅，即係譬如你企喺一個十字路口度，你會聽到其實所有嘅交通燈聲都係 off beat 嘅。咁但係我就利用咗呢一個紅綠燈嘅變奏嘅聲音咧，嚟去變咗做一首歌。咁講翻今次嘅呢一件 work 啦，咁其實對我嚟講個 approach 係幾唔同嘅，因為我之前可能 focus on 做一啲喺個 screen 上面嘅嘢，咁今次就反而係相對拎走一啲調味料，我想保持嗰個真實嘅狀態，同埋純粹一啲主要用物料同埋大家好常見得到嘅窗呢一樣嘢嚟去做。咁我雖然呢個 chart 好似好複雜啦，咁我好簡單咁講下個 idea 其實係點樣嚟啦。咁我基本上每年都會做一啲關於香港建築嘅項目啦。咁但係當我去揾資料嘅時候，我發現好多時其實好難去揾一個 component 嘅資料嘅。即係好多時候佢可能我講緊係咩年代嘅建築或者咩嘅建築 style。咁我就覺得不如我做一件關於窗嘅 work 啦。咁而窗其實亦都有好多演變，包括個物料啦，包括佢 perform 嘅狀態啦，包括連埋人嘅 interaction 啦咁樣。咁所以最後咧就得出咗呢一個萬花筒嘅 basic 嘅 concept 啦。咁因為本身其實可能你見到嗰件 work 嗰個物料上都諗咗好多，係所有嘢都係想從個窗嗰度嚟嘅。包括入邊嘅幾何啦，唔同年代嘅幾何啦，個物料啦，我點解會用鋁啦？咁而當我去觀察呢一啲窗嘅時候，可能一啲 commercial building 可能最上嗰行嘅時候，其實佢本身有好多唔同嘅 distortion 嘅。咁我點樣將呢一啲咁微細嘅嘢喺嗰件 work 嗰度展現出嚟呢？咁所以就come up with 我依家嘅呢一個狀態。同埋我覺得好有趣嗰樣嘢就係當我去 observe 窗呢一樣嘢，雖然我由一個社區或者一個地方慢慢聚焦做去變做淨係一個 component 嘅時候，其實某個程度上，我係反而仲闊咗嘅。我係可以接觸到唔同年代嘅窗啦，亦都可以接觸到唔同地方嘅窗啦。咁點解我會揀六角形呢？咁其實六角形喺東方嚟講就係代表天地四方。你會見到喺一啲古蹟啊，或者喺一啲風水塔啊上面都有用。咁變咗我就將呢一啲唔同東方同西式嘅 component 就將佢擺埋一齊，就變咗做依家嘅呢一個 form 啦。咁其實我呢件 work，我覺得對我嚟講最重要嗰樣嘢就係我盡量保持
嗰啲窗或者建築嘅真實性，但係當你經過咗呢一個 installation 或者呢個 device 你玩完之後，你就會覺得啊，原來我身邊嘅窗原來係都唔同嘅喎，係有好多好值得欣賞、好細節嘅位置嘅喎。甚至乎其實我最開頭諗嘅時候，我盡量令到嗰個 control 係好 straightforward，即係可能你擺隻手上去，右手就控制 visual，左手控制聲音。當你去控制嘅時候，所有嘢都係好直接嘅，zoom in out 上下左右。但係當你一個好微細嘅變動喺呢一個 installation 入邊，就會變咗一個好大嘅變化。其實就好似當啲人去開窗嗰個 gesture 一樣原理。呢一啲嘢其實全部都係喺我哋身邊，甚至乎你而家望出去出邊，其實亦都見得到係嗰啲窗嘅。咁但係嗰個窗入邊建築嘅年份啦、建築嘅時期啦、用嘅人啦，全部都有佢嘅 hidden meaning 喺入邊嘅。咁所以我覺得就係想做完呢樣嘢之後，就可以令到大家將呢一個欣賞窗呢一樣嘢咧，去帶到翻去大家生活入邊咯。就係咁啦。多謝晒兩個非常之詳盡嘅 PowerPoint。非常之詳盡。其實大家我哋今次呢一個 topic 就有講到係城市觀察啦。其實大家都會睇到咧，其實兩個設計師同我哋睇呢個城市嘅方法係好唔同嘅。例如我好記得阿 Moon 一開頭係話俾我聽係坐林少榮嘅巴士 tour 嘅時候，係會見到香港好多建築咧都係由窗去組成嘅。大部分都係窗嚟嘅，跟住我心諗我坐林少榮巴士 tour 嘅時候，我就係見到哇好多隧道啊，然後風好大啊咁樣，所以我都好想知道究竟你覺得你係知唔知可唔可以講下你細個係咪就已經好中意睇城市，或者點解你會開始會睇到嘅嘢係唔同，係因為你嘅職業啊，定係你嘅經驗造成？其實係一個過來人嘅身份，因為咧。我之前一路有返住份工啦，咁我有做自己嘅 work 啦，咁但係去到個位我就覺得，咦好似個生活有啲淡茂茂喎，我對身邊嘅嘢已經冇咗感覺，或者冇咗，即係覺得係一個好流水式嘅 routine，咁我覺得咁樣唔得嘅。咁所以咧，我就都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咁我上年年尾我就 quit 咗，咁我就開始再 focus 多少少。我覺得係應該要做多啲 work 係關於人嘅身邊嘅，因為當我哋每一日做緊一樣嘅嘢時候，其實就好自然地真係會理所當然晒所有嘢。包括你樓下花園經過嘅花啦，包括你望出去搭巴士返工個路程，其實出去已經唔覺得係乜嘢嘅一樣嘢，淨係 focus 喺個電話度啦。咁所以我就覺得我想做一啲真係生活見得到嘅嘢，花草樹木又好，建築又好。咁只不過咁啱呢兩樣嘢就係任何人都每一日佔咗8-9成時間就係 access 到呢一啲嘢，甚至乎我哋呢一度嘅窗亦都係圓形，有好多唔同嘅 form。咁所以對我嚟講就係我一路都會係用呢一啲我哋身邊嘅 element。咁而有趣嗰樣嘢就係當我用一啲唔同嘅 angle 去講呢樣嘢嘅時候，其實其他觀眾都會見到。甚至乎紅綠燈聲咁樣，咁其實喺外國人聽到都覺得係一個好有趣嘅聲音。咁所以sorry 講遠咗少少。咁阿榮嗰個巴士 tour 其實係好有趣嘅，亦都好推介大家參加。咁點解呢？因為佢就係一個開篷巴士嘅 tour 啦。咁冇錯嘅係好大風嘅，一定要帶褸嘅。咁但係我嗰次最大嘅感受就係原來我哋同嗰啲建築物係可以咁近嘅，同埋亦都係極少數地我冇任何阻隔冇玻璃地去見到嗰啲嘢，我覺得好震撼。咁我係咁影，係咁影，係咁影，我都冇諗啲咩嘅。咁跟住後尾我睇翻個 album 嘅時候，我發現全部都係窗嚟嘅。包括可能新式少少嘅 commercial building，其實窗已經係等於咗一棟大廈嘅外圍。
咁所以我就將呢一樣嘢再去深化，或者將我覺得呢一個咁有趣、咁值得去研究嘅一個 idea，就變成今次嘅呢件 work 啦。咁想問下阿漢，我從來冇留意過膠水漬，冇可能。即係你望住而家疫情之後好多吉鋪啦，全部都係啲海報，但係點解你會睇到啲膠水漬嘅？你係好細個就發現㗎啦。同埋倫敦嘅膠水漬點解係黑色嘅？係咯，係有色大塵啊嘛。其實就唔係黑色嘅，我啲相我吞晒黑白好似。係幾時開始？即係我諗。喺行街啊，周圍望，尤其是喺倫敦會少啲搭車嘅，會好多時行路。咁你行路咁冇可避免你周圍望啊，你都睇路噶嘛。或者喺度睇下邊度有想買屋嘅時候，睇下邊度啲屋平啊，邊度啲好靚咁樣啦。咁但係我諗係一個 training 嚟嘅，尤其是由喺香港生活都好多 stimulus 啦，個城市好多嘢發生，好混亂咁樣，但係總有啲嘢會 trigger 到你，有時作為一個可能視覺傳達嘅設計者或者一個工作者，咁會透過 visual 有啲刺激，所以先至會有啲 idea 有啲 inspiration 去創作一啲嘢。咁所以可能係一個職業嘅 training，由開始讀書開始已經開始不停咁 training 啊。咁可能見到啲吉嘅標都覺得好奇怪，所以就記錄低佢。咁我相信一個咁樣嘅開始觸發我去留意到啲城市入邊發生嘅一啲視覺嘅突兀嘅嘢咯。你嗰個展覽，即係佢哋搽膠水咧，有啲係咁樣搽啊。你嗰個展覽係咪逼佢一定要咁樣幾何四角咁樣好工整咁樣？你講海報嗰個？係冇錯。海報其實我冇指示佢嘅，因為佢本身佢係一個專業嘅黐海報喺街上面黐海報嘅，我想叫佢 craftsman， 因為就係個 craft 嚟嘅。因為你如果要學都你需要有啲時間嘅，咁佢就攞一個大嘅掃把，一個插落個桶嗰度有啲膠水，咁就掃上去，咁就掃咗底之後再黐上去，再掃，要掃一掃個面，咁先至平。咁係佢哋嘅 technique 嚟嘅，其實都幾有趣。因為琴日我同另一位參觀者就傾咗，佢問我呢個 work 嘅問題。咁佢話其實作為一個設計師，我冇去，或者一個設計師佢唔會去指示個黐個 signage 嗰個人點樣黐法嘅。但係就係黐 signage 嗰個人，佢都有佢嘅方法去黐。而變咗，當我見到呢一啲咁樣嘅形象嘅時候，就會覺得啊，佢有一個 aesthetics 喺入邊。而可能係嚟自嗰個 craftsman， 佢哋點樣去做佢哋要做嘅工作。咁同好多譬如講翻可能幾千年前有啲陶瓷嘅 pot 啊，喺日本好多嗰啲盛民時期嗰啲 pot。今日我哋會 collect 佢，今日我哋會覺得佢係個藝術品，但係當時佢唔係藝術品嚟，佢只不過係一個日用品。就變咗係咪我哋都可以欣賞多啲唔係設計師做嘅嘢，而係我哋生活上或者空間周圍啊、城市周圍啊見到嘅嘢咧？兩位都講咗要多啲欣賞呢個日常嘅美。我想問下關於科技嘅嘢，其實兩位嘅 work 都用咗新同舊嘅科技嘅。咁例如阿 Moon 就有舊嘅窗啦，其實佢係由殖民時代100幾多年啊？130年差唔多啲時間啦。殖民前開始去到呢一刻嘅。咁或者我講多少少喺唔同時代窗個 meaning 啦。咁喺前殖民時期其實就係一個梗嘅窗嚟嘅，全中式嘅狀態。咁佢入邊亦都有好多符號係好多唔同嘅 meaning 啦。個幾何亦都好重嘅。咁但係嗰陣時咧，佢哋其實係一個除咗通風之外，佢係當一個畫框嘅狀態去呈現嘅，係對外嘅。咁跟住去到開始多啲西式嘅元素入嚟嘅時候，例如教堂嘅玫瑰窗啦。咁其實人係一個仰視嘅感覺嘅。咁再之後去到戰後時期，開始公共房屋人口膨脹嘅時候咧，開始多咗啲海棠花嘅玻璃。咁海棠花嘅玻璃其實係同外界隔絕嘅一個關係。咁亦都去到之後咧，同時間其實公共房屋
佢哋提倡嘅就係一個叫做less is more 嘅狀態，係一個好 on grid 嘅 mass production。咁喺再後多一個時期呢，就好有趣啦。佢就將呢一啲格仔呢，就調翻轉啦。佢就覺得 less is boring 係一個 mass 嘅 customization 嘅狀態。咁你會見到好多 on grid 嘅嘢呢，突然之間又多咗好多稜角，好多唔同嘅嘢喺嗰個時代發生。咁去到再近期少少就好多唔同，就大家見到嘅 commercial building 就係、可能個窗已經係等於咗成個大廈，同埋可能好多 curve 好多 distortion 嘅狀態咁去望呢一樣嘢。咁所以我覺得雖然窗呢一樣嘢大家每一日都接觸，大家屋企都好多，甚至乎喺公司其實唔會開。咁但係喺唔同嘅時期，佢哋有唔同人嘅需要，而衍生出呢一啲咁樣嘅產品，或者係佢 design 嘅原因。咁所以當我去做呢個 topic 嘅時候，其實反而係了解多咗呢一啲人類生活上嘅一啲習慣，或者一啲精神上嘅一啲量化唔到嘅一啲嘢。而呢一啲嘢其實就係喺我哋側邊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當我哋去仔細去睇嘅時候，其實除咗佢個樣、佢個 function 之外，入邊仲有好多背後嘅 meaning，除咗靚唔靚之外，咁樣咯。你嘅 work 咧有用到 real time visual 嘅嘢啦，即係你一喐，頭先見到覺得哇，好似有魔術咁，即係一喐咧佢就會個畫面會變啦。咁我其實睇你嘅 artist statement 嘅時候，有一句好觸動嘅，你就話個體每一個個體都係城市嘅塑造者。但係其實又有一句咧，就係話，但其實我哋做唔到啲咩嘅。係啊，我就諗你點樣可以用科技呢一樣嘢去，其實你就係用科技去呈現我哋打開窗呢一樣嘢，其實都有份去塑造個城市啊，或者啲設計師做一個窗有份塑造個城市，但我哋又係無力嘅。我覺得呢樣嘢係咯，你點樣用科技去做到呢件事？我覺得係或者我去諗今次呢件 work 嘅時候，我係諗咗點樣去體驗嘅狀態先嘅。即係例如話，其實我係想設計一個狀態，而呢個狀態係一個好闊嘅 range 嚟嘅。每一個人嚟玩都可以係唔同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可能嗰啲窗佢每一個嗰個位置都係每一次都唔一樣嘅。嗰個原因就係我其實想啲觀眾去用呢一個手去 control 住佢想睇嘅畫面。或者佢覺得呢一啲嘢覺得有趣嘅狀態，咁變咗由以前可能好 one way 咁，我做一件 work，我想講let's say 珍寶海鮮舫咁先算，我其實係一個好 strong 嘅説法嚟去 present 嗰件事嘅，即係可能個音樂上會 aggressive 少少，龍爭虎鬥多少少，咁但係今次嘅呢一件 work 咧，就除咗大家可以玩之外，亦都感受到有唔同嘅 angle 嘅。我亦都好鼓勵大家可以一陣有時間玩嘅時候咧，其實可以伸個頭埋去啊，或者側邊啊，同埋喺右手邊亦都有一個圓形嘅水晶球嘅。咁嗰個咧，亦都係我嘗試去 replicate 翻一啲新式嘅 commercial building 嗰個 distortion 嘅狀態。咁所以其實係喺唔同嘅 angle，喺軟件又好，硬件又好，點樣將我覺得呢一啲 element 嘅一啲細緻嘅位置嚟去呈現得到，而呢一個呈現其實係一個範圍嚟嘅，而每一個人嚟到玩嘅時候，亦都係會有一個唔同嘅體驗咯。咁而呢一個體驗呢，如果冇人去參與呢，佢係一個靜止嘅狀態，佢係冇乜生命嘅，係一個咁樣嘅 design 咯。阿漢，我就想問下呢個其實我覺得你嘅 work 係好哲學嘅。咁你睇下，你其實係就咁睇，其實唔知咩嚟噶嘛，我覺得。咁但係佢都係運用咗新同舊嘅科技喺入邊嘅。佢其實嗰個 Star 雕嘅技術係5000幾年嘅。咁然後佢又用埋 AR 咁樣啦。咁佢其實有一句 statement 好得意嘅，佢就話。佢就想問，究竟易讀性係咪比抽象更加有價值？因為佢呢件 work 係好難睇嘅。
咁佢就，但係有陣時做平面設計咧，就係一定要睇得明啊個客。咁然後或者我做記者亦都係嘅，我都係要成日問個設計究竟點解啊？我寫唔到啊咁樣。咁但係佢嘅呢一句易讀性究竟係咪比抽象更加有價值咧？佢其實打咗一下，就係咯。其實我係咪都要咁真實咧？即係咪都要咁 practical 咧？有陣時我哋放棄咗美學或者想像或者抽象一啲嘅美咁樣，所以我想問下呢一個係咪你用科技去呈現出呢一種方式係咪關易讀性事？係咪想 question 呢一樣嘢？其實未必係關個科技或者易讀性事嘅。咁科技其實我諗即係科技一定影響我哋啦。就如鑄鋁，可能5千年前影響咗好多人啦，因為佢哋可以開始有鑄造呢樣嘢，佢哋有青銅器、鐵器咁樣開始用，係一個好 practical 啦喺佢哋個生活上面。咁 AI 咁啊對你講，暫時 AI 都仲係留於一個可能 visual 上面或者聲音上面、文字上面好好用啦，開課講你都知。咁你啱話打咗一下嘅都唔好意思，就係大家搭埋同一條船。我都做好多 work 係要好清楚話俾大家聽，呢個 signage 係講乜，呢個 logo 要做乜咁樣。咁但係我喺呢一個作品入邊，其實尤其是做自己嘅作品啦，我覺得可以 free 啲嘅。所以要做多啲自己嘅創作咯，因為如果你淨係做一啲practical 有個客嘅 brief 去創作去設計，你係需要去有個責任啦，或者有個 responsibility，你要大家明呢個作品係做乜嘢，可以俾個客去使用佢，可以達到佢哋嘅目的。可能呢個就係講緊 design 同 solving 嗰樣嘢。咁但係喺呢一個作品入邊，我嘗試用一個感性啲或者 expressive 啲嘅方法，就好似譬如文學上面，我中意睇一啲作家，譬如朱天文啊，或者溪維樂啊咁樣，佢哋好抽象啊，寫啲嘢可以好 abstract 好，但係可以帶出去一啲情感，帶出一啲 emotion， 帶出一啲新意，或者都唔係話 practical 又冇新意。咁但係佢哋可以用一個唔同啲嘅方法，唔同嘅 perspective 去 stimulate 去刺激你觀眾嘅想像。咁所以我覺得係兩邊都要做咯。我覺得兩個 work 咧，其實都係好複雜嘅 work 啊。咁如果我自己做一個 work 嘅話，我諗我會好窩咁樣寫一封信，咁樣去呈現。我係想問下你，用呢一種選擇呢一種好多層次嘅表達方式，係咪因為 Detour 呢一個展覽呢一個平台，所以俾你有空間去 explore 一啲以前未做過、冇可能會實現嘅 work 啊？定係其實呢一種反而係更加貼近你哋內心本身就好想做嘅一啲嘢？我答先，譬如其實係嘅，有個平台俾大家去 explore 一啲你平時可能喺正常嘅工作入邊你唔會做嘅嘢，係一個，所以我覺得參加係一個對我嚟講係好事。我可以透過呢個 project 做一啲我平時好少會做嘅嘢，或者我學一啲新嘅嘢，譬如我去學鑄鋁，你好難無端端有一個平面設計師每度學鑄鋁做乜鬼？咁但係就係我深刻學咗咯，咁亦都係一個。我 challenge 自己或者 challenge 一個 norm， 點解平面設計師就一定要做 poster， 就係做 website， 做 logo， 點解唔可以做一啲其他嘅嘢咧？係啊，我都好同意，因為好坦白講咧，我之前一路做嘅嘢咧，其實係呢個 screen 入邊嘅嘢比較多嘅。咁我自己本身都一路好想係做一個 stand-alone 到嘅 installation。咁今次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俾我將成件事由物料嘅設計，由成個 form 嘅 design 去到入邊 interactive 嘅部分，去變成一件事。同埋我覺得 Detour 本身係一個好 design focus 嘅一個 design phase 嚟嘅。特別係今次嗰個 theme 嗰個設計三問，其實呢設計三問喺我哋做 work 嘅時候，亦都好貫通到啊！甚至乎我去欣賞窗呢一樣嘢嘅時候，其實都係用緊呢一啲嘅 element 嚟去做。咁變咗今次嘅呢一個呈現，其實係幾好啊！即係
令到我嘅嘢可以再深化到，同埋唔再淨止係喺電腦前面做咁嘅嘢，而係一個唔同啲嘅體驗咯。我自己有一種好深嘅感覺係咧，其實你做嘅例如海報咧，其實佢都係一瞬即逝嘅。咁但係佢消失咗咧，就好似而家嘅 work 可能聽日就已經唔喺度啦。但佢都會留下一啲痕跡咯。咁然後佢又會影響之後嘅嘢咁樣。咁有一個我成日做設計記者，成日都會問嘅問題係：呢件 work 究竟係咪值得做咧？係咪究竟應該要做咧？例如呢個設計3問嘅第一問咧，就係實用性啊。你哋覺得你哋呢件 work 有冇實用性咧？實用性嚟講呢，就如果大家有地方嘅話，可以同我聯絡下嚇，可以令到件嘢更加實用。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啦，其實喺一個設計上面啊，啱啱 Amy 都有提過，其實嗰3問嗰個實用性係其中一問。咁但係往往當我哋做一個 artwork 或者做一個 piece 嘅時候，其實反而係我哋想帶到啲乜嘢俾受眾，instead of 一個好 practical 嘅功能，因為始終呢個佢唔係一個commercial 嘅 product。咁反而係雖然佢唔實用，但係佢入邊裝住嘅嘢係呢一刻對我哋各自嚟講都應該有咁上下份量，係咪啊 Hamid？其實我想講係零實用性嘅我呢個作品，但係其實我另一個角度睇就係實用性係咪真係佢係需要去一啲好幫你洗碗煮飯係咪呢啲就叫實用咧？但係心靈上嘅實用得唔得咧？即係心靈上面你點樣可以抒發到一啲情感？譬如你好唔開心，你可以聽歌去抒發情感，可以寫信，可以睇書去抒發情感。咁呢啲係咪就叫唔實用咧？咁我覺得實用性個 term 係值得 question 咯。我覺得講得好好啊，因為咧喺一件事或者一個人去睇嗰樣嘢咧，其實係好多不可量化嘅嘢嘅。即係特別係嚟到展覽，可能係一個感覺，或者係一個體驗。你最後拎到啲乜嘢翻去？咁但係呢一啲嘢其實你唔會畫到起個 floor plan，你唔會量化得到嘅。咁但係作為一個設計師或者一個 artist 嘅時候，就係點樣喺一個實用性上，或者喺一個好 practical 嘅狀態下，點樣放到我哋嘅情感上去，或者點樣傳達到我哋嘅情感呢？我覺得你哋講嘅心靈實用性係好好嘅。其實阿 Moon 嗰個 work 咧，我記得你話其實係都提醒，係一種提醒嚟嘅。大家要望下周圍嘅窗，唔好當係理所當然。咁然之後阿漢嗰個 work 都係啦，就係你唔好唔記得後面每一件 work 後面都係有人黐膠水 OK， 即係你都要 appreciate 佢哋嘅貢獻啦。咁設計嘅第3問就仲有最尾嗰個問咧，我覺得係好有趣嘅，就係人嘅情緒啊。即係我哋可能都要 express 我哋自己，透過呢個設計。其實你哋自己覺得呢件 work 係抒發咗你哋啲乜嘢嘅感受，或者有冇一啲反思？因為我有聽到你哋兩個其實做設計師嘅時候，其實都有好多忐忑嘅時候嘅，即係掙扎啊，覺得啊又好 commercial 啊，即係咯。你有冇透過呢個 workshop 抒發咗啲乜嘢？其實對於我嚟講，我有時覺得呢個係我，因為我冇讀一個 master degree 啊，呢個 MA project 咁樣，咁我會覺得呢個係實我 MA project 嚟嘅。咁我 fulfill 翻我所以一個遺憾啦，我當係冇讀 MA 咁，但係我可以 through 自己一啲咁樣嘅 experiment， 一啲自己 exploration 去，咁可能呢個變咗個 practical 嗰樣嘢，反而即係所以我覺得呢3問咧，其實佢係有3個 level，咁但係其實佢係一個循環嚟嘅。你問完一個問題，可以問第二個問題，問翻第三個問題，第三個問題又翻翻第二個問題。咁我覺得所以咁樣先有趣咯，就係你不停咁 loop， 就翻翻去。我覺得不停咁樣要做自己嘅 project，去 explore 自己個諗法或者自己個生命究竟個價值係乜嘢，
我做嘅 work 嘅價值係乜嘢？你不停咁做先至會揾到你自己嘅價值。我覺得 Herman 講得好好就係、其實所謂嘅三問雖然係量化咗3個問題，但係佢係一個 cycle 嚟嘅。好似我去做設計嘅時候咁樣，我最開頭我聚焦咗喺個窗嗰度，其實係收窄咗。咁但係我知道窗呢一個 topic 之後，我點樣再去 expand 翻出去呢？咁可能就 expand 翻到去原來唔同時代有唔同嘅 meaning。咁跟住我擴闊完之後，我就再 narrow 翻入去。到底每一個到底我要抽啲乜嘢出嚟呢？咁因為你話其實我去做呢一啲 capture，其實我係做咗幾千張。咁但係去到最後出到嚟，其實我最後係揀咗幾百張嘅啫。咁而係作為設計係一個唔會完嘅 cycle 嚟嘅。咁只不過去到一個位就係我哋要展出啦。咁喺呢一度停咗落嚟。咁其實我啱啱所講嘅所有嘅 research 嘢呢，係有一份 document 嘅。咁而呢份 document 呢，就好不幸地呢，係我未必處理得切起一個適合嘅 presentation 方式。咁所以呢，我之後亦都會再講多少少，就係經過做呢件 work 嘅時候所了解到嘅窗嘅一個 information 咯。咁所以你話做呢一件 work 其實對俾我最大嘅感受就係好多時候點樣去拿捏揾到一個適合嘅狀態去呈現，而唔會加得太多嘢。咁因為可能我以前做嘅 style 或者各樣嘢係相對比較重少少嘅。咁但係今次其實抽翻出嚟，反而入邊盛載嘅嘢係更加多咯。係啊。我哋而家可以開放 Q&A， 有冇人想問問題？問啦，一生人得一次嘅咋。如果冇嘅話呢，咁我就好想問兩位設計師，究竟你覺得做設計點樣先係好嘅設計，同埋呢個點解你設計師嘅價值究竟係咩啊？你哋覺得？哇！呢個大災問設計四嚟喎。問，大災問啊！而家係講多次，講多次。好嘅設計同埋設計師嘅意義啊。OK，我講少少先啦。我覺得所謂嘅好其實係一個 subjective 嘅。可以用一啲好喺 design 界上或者喺嗰個 industry 上面一個好實際嘅尺去量度嗰樣嘢，所謂嘅好同唔好。咁但係好 depends on 你係設計緊乜嘢。即係如果個狀況係你有一個 client，個 client 需要有一啲問題去 solve 嘅，咁當然呢個就有一個一定性嘅好與壞，或者 fulfill 唔 fulfill 到。咁但係好多時我哋去做我哋自己嘅 work 嘅時候，或者去 explore 一啲新嘅 topic 又好，新嘅做法又好，其實佢係冇一個準則嘅。因為好多時其實係嗰啲問題係唔需要被解決嘅，可以係留住嘅。咁所以我覺得所謂嘅好與壞係睇下係一個咩情況，同埋每一個人都唔同。同埋好睇嗰個受眾或者嗰個觀眾嘅 expectation。即係我覺得好多時好同唔好，其實係佢可能 expect 咗呢一樣嘢係咁樣嘅。但係最後係唔同，咁但係如果你 open mind 咁去睇呢樣嘢，其實佢係唔好或者係唔差。咁所以我覺得所謂嘅好唔好嘅設計就係好 depends 咯。係咯，我都覺得好唔好設計係好 depends，同埋好 relatively 即係 relatively 邊個，即係個 client 覺得好唔好，我覺得好唔好，定係個觀眾覺得好唔好，或者個社會覺得好唔好？咁但係最低限度咯，我覺得可能係作為一個設計師啦 at least 你要 aware 你做嘅設計唔係 damage 緊人哋，damage 緊任何 party 或者一個社會佢嘅 value 或者佢嘅
environment 又好，一啲 social value 都好，at least 你要有嗰啲 awareness。同埋我覺得作為一個設計師係會有自己嘅底線嘅，即係有一啲嘢你係一定唔會做，或者你過唔到自己嘅有時。咁所以我覺得只要作為設計師過到自己嗰個 bottom line，咁所謂嘅好與壞就真係好 subjective 咯。設計師嘅初心啊，你哋最開頭係想，同埋而家係咪做到你想？梗未啦，做到我退咗休啦。你嘅初衷係咩啊？一開頭其實哇講到咁遠我最初點解會做設計係因為我睇咗一個 exhibition 係關於音樂嘅設計，即係唱片風圖。咁我到而家都冇做嗰個冇真係做嗰個唱片設計風圖，設計一個唱片風圖。曾經試過嘅，但係冇真係成事。所以我嘗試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啦。咁做到我睇下會唔會退休啦嚇，會轉行啊或者。呢個問題都真係幾好，因為咧即係喺讀書時期咧，就真係好多問題，好多 insight，同埋最後一定要有 solution。呢個係喺我讀書時期好確認，即係唔會錯嘅一樣嘢嚟嘅。咁但係咧慢慢逐漸大，或者去由一個 business solution 嘅狀態變咗去有時去 express 一啲自己 emotion 或者 express 自己嘅 insight 嘅時候咧，咁好多時呢一樣嘢就真係唔需要 solution 嘅。同埋我覺得所謂設計師嘅，我嗰個又唔算初心嘅，我覺得係一個狀態嚟嘅，即係就係你點樣去隨時兩邊咁調節。做自己嘅 work 嘅時候，你會知道啊，我可以去到邊度，我可以將嗰個闊度，我着重嘅嘢去多啲唔同嘅可能 emotion 層面，可能係一啲inspire 到人嘅角度出發。咁而當我做翻一啲 business 嘅項目，咁當然就去翻個狀態啦。咁而我覺得依家呢一個狀態，我都係揾緊嗰個，即好少可係會踩喺中間嘅。對我嚟講啦，咁我覺得OK commercial 我就會係一個 commercial professional 去處理方式。而做自己 work 嘅時候，我就會放更加多自己嘅情感或者自己嘅諗法喺入邊，或者係做一啲好微細嘅嘢。可能係叫做吃力不討好㗎。但係我會覺得呢一啲少少嘅 touch 就係我觀察到，我想傳遞到出去嘅，俾人感受到嘅一啲嘢咯。可唔可以補充少少？啱講咧，踩到中間嗰個咧，其實我反而覺得作為一個設計師，係咪應該嘗試下踩喺中間咧？即係我點樣可以用一個我好 expressive，可以 fulfill 到自己一個慾望，設計呢個今次嘅 detour 都叫上網節氣啦。我嘅慾望同 client 嘅慾望係咪可以有一個並行，同時間 overlap 可以做到一件大家都覺得好嘅 work 咧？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challenge，亦都係我諗我想達到一個狀態咯。呢個非常好喎，因為我啱啱太過側重咗喺兩者個分野，但係其實你啱啱講嗰樣嘢係可以並存嘅。例如做一啲 commission work 啊，咁嗰啲其實可能我個客人揾你，亦都知道你嘅 style，或者好 appreciate 你嘅諗法。咁嗰個中間位其實係幾好喎。咁先叫咗一個真正嘅 collaboration，唔係一個有 top down 由客俾個 brief 你，俾一個錢你，你就要做嗰樣嘢。你點樣去 counter propose？ 點樣去 collaborate 呢個客戶或者一個朋友嘅 collaborator？
先至係一個最好嘅設計嘅一個 process。哇！呢個要俾啲掌聲 Hammond。或者做 detour 嘅 work 算唔算？係。可以，可以，好係啊。跟我睇嗰個 title 嘅時候，想望之氣，我突然之間諗啊，其實除咗渴望同慾望之外，都係我想望見會達成到嘅一個未來。呢個我諗都係一個設計師希望做緊嘅嘢，就係希望創造一個自己可以望見嘅未來。多謝晒兩位，多謝多謝。多謝。 Thank you，thank you。